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為食女王呢個頻道啊！今次咧，我哋嚟到順德同埋廣州2天1夜團啦。成日聽人哋講永安嘅旅行團咧偏貴啊，今次咧參加咗佢哋2日1夜食足9餐嘅美食團啊，再加上靚酒店，睇下呢個價錢又值唔值得呢？出發前1日咧，已經收到永安發過嚟嘅旅遊資訊啦。第一站呢，我哋喺羅湖口岸對面嘅香格里拉啊，食第一餐自助早餐。之前呢，我都報過永安類似呢啲呢喺香格里拉集合嘅團噶啦，我覺得咁樣非常好啊，因為呢好多團友呢始終係幾多點集合呢，都會有啲人遲到噶。嗱，呢度呢用餐時間8點半至到9點半，早到早享受。一個好嘅早餐由一杯咖啡開始啊！香格里拉呢屬於舊式嘅5星級酒店，佢哋嘅早餐呢都係多樣化嘅，由西式嘅沙律啦、西式嘅麵包啊、腸仔煙肉都有齊嘅，連現場呢湯麵啊、腸粉、生滾粥都有齊嘅。佢哋嘅炸雲吞呢係超好食啊！一嚟到呢，導遊呢即刻俾咗幾樣嘢我哋啦，2把線啦，嗱熱呢可以潑下線，仲有2張嘅2天數據卡啦，仲有座位上嘅安排啦，車啊同埋食飯嘅座位安排，仲有呢就係2個團章啦。食完早餐9點半，我哋正式出發呢個2日1夜嘅行程啦。一上車呢，即刻送上1支水，係每日1支水喎。永安嘅專途巴士就係我哋嘅永安旅遊嘅，大家可以迎住我哋嘅車，我哋嘅車牌。呢部車呢，就係新型嘅旅遊巴士嚟嘅，咁冷氣非常之夠，另外側邊呢，仲可以調向外同埋向後嘅，舒適度呢，同埋空間感呢，都足夠嘅。坐咗個零鐘，我哋嚟到第一個服務站啊，放低我哋去廁所。呢個服務站呢，大家都唔使多介紹啦，去佛山江門一帶呢，一定會經過嘅。好快呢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順德嘅漁人碼頭啦。咁第一個景點就喺呢度。咁呢，而家呢，我哋會帶大家呢行行呢個漁人碼頭先。呢個最主要呢，就係一個打卡位，同埋呢記得啊買杯嘢飲下，好熱啊！出邊嘅太陽啊，今日漁人碼頭呢，必到打卡點呢就呢幅牆啦，但對面呢影過嚟更加靚。先同大家去海邊影相，拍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度呢就係漁人碼頭攤檔嘅位置，喺海邊嘅茶飲店，隔住玻璃，嘆住冷氣，睇住咁靚嘅海。呢個呢就係藍色嘅燈塔啦。貓貓打卡位啊，呢個就係好啦。漁人碼頭嘅對面呢係有個小型嘅商場嘅。咁大家可以過嚟呢度行一行啊。其實呢邊嘅小型商場呢更加好行啊，相對係舒服好多，冇咁熱啊。佢哋呢邊呢打卡嘅位置呢會更加多，因為係舊式嘅建築，然後經過活化，佢哋特登做好多唔同嘅打卡位置俾大家影下相，舒服嘆下。呢邊仲有個德勝美術館啊，免費參觀嘅。之前係食品廠啦，呢個係小三巴啦，大三巴嘅細佬而家變咗之前咁樣嘅，而家變咗呢個茶飲店。嗱，睇成條街咧都係呢啲小食街嚟嘅，一排都係。同大家慢慢睇下先，睇幾多魚皮。但呢個順德魚皮好似專業啲喎，有羅非魚啊、土鯪魚、鯇魚皮、鱸魚都有。價錢唔同係咪啊？順德除咗魚出名，佢哋嘅水牛奶都出名㗎，所以好多嘅副產品，好似呢啲水牛奶嘅蛋撻。午餐我哋嚟到華燕味，食呢個順德名廚糖做古法醉香火焰鵝燕啊！鵝呢就食得出呢係運動成日運動嘅鵝嚟嘅，因為呢係嚼嗰時候呢係有少少韌度嘅，成個餐都豐富嘅，咁啊食古法嘅原汁原味為主啦，係一個火鍋嘅形式，配帶幾個嘅小菜。
炸雲吞同炸辣椒。仲有順德嘅拆魚羹啊！食完飯有時間可以過嚟側邊呢個香雲沙文化館睇一睇。哇，好貴啊！摸落去好似，哇，好舒服，摸落去啊，2000幾蚊一件。我老公睇中呢件啊，5700幾蚊，6000蚊啊，抵啊！下午嘅景點，我哋嚟到葉問宗師館嘅故居啊！詠春一代宗師葉問師傅，當時咧喺佛山就係呢度教拳噶啦。入邊呢就好多嘅文字版嘅資料喺度，我覺得咧可以到此一遊就算啦。返到酒店，我哋食下午茶。今次我哋入住南海尖雲酒店啊，喺攜程呢有4.7分啊，屬於豪華型嘅。今次我哋頭10位呢報名嘅，所以可以免費升級江景房啊！哇，幾大下喎間房 ，OK 靚喎。我同大家 room tour 啊，掃個大約位俾你。一入嚟係一個衣帽間啦，擺行李啊、掛衫啊嘅地方。今次呢揀咗就係江景嘅豪華雙人床位啊！呢張床呢足足有2米噶啦，好遠嗰條係珠江啊！我以為你江景房就係呢條啊，呢條係小水溝啊。房間嘅空間非常之大啊，同埋幾豪華下，仲可以收睇無線翡翠台嘅，有冷氣嘅，有暖氣有冷氣啊，驚你凍親啊！哇，好似古堡咁啊！咁啊，大家睇下個浴缸色幾誇張，好似皇宮嗰啲咁樣啊！你睇加埋後面嗰個乾濕分離啦，馬桶都有門隔住嘅。呢邊咧就係淋浴間，嗱個淋浴間係超大嘅。呢度有免費嘅健身中心同埋自助嘅洗衣房。哇，好恐怖啊！真係出邊啲風。好彩返酒店返得早啊！你睇下出邊嘅風幾勁啊，紅霞颱風啊！嗱，今晚咧我哋就會喺度食自助餐嘅。咁呢個自助餐位置咧都即係唔係算大，有小龍蝦啦，3隻唔同嘅味道啊，13香啊、麻辣同埋蒜蓉嘅。日式嘅刺身區啦，呢度係有刺身三文魚嘅。仲有啲凍嘅海鮮啦，冷盤嚟嘅。咁啊，仲有啲嘅壽司啦，睇下有啲咩先。啊，啲炆鴨啦，茄汁蝦，仲有啲嘅炒時菜。啊，仲有啲咕嚕肉、蠔餅、炒時菜，有啲魚蛋啦，有啲時菜嘅。哇，仲有啲嘅炸串啊！同埋鐵板區，咖啡機、奶茶嗰啲。現場嘅斬料區啊，雞鴨、叉燒、豬頸肉、豬手全部都有齊嘅，款式好多啊，但要排隊咯。仲有水果區，仲有拉麵啊，團友都話幾好食嘅。有涼菜呢度。仲有燉湯啦、啤酒、汽水、雪糕，仲有幾款唔同種類嘅甜品啦。可以自製冰粉啊！仲每人送上1碗嘅佛跳牆，我覺得呢個應該係素嘅佛跳牆嚟嘅。宵夜呢就有蒸粟米、烚蛋同埋牛肉粥，仲有豆漿同埋幾款唔同嘅蒸點啊Hello， 早晨啊！今日第2日嘅早上啊，8點鐘。嗱，嚟呢度咧食個早餐先。間酒店咧，琴日瞓過都 OK 嘅，係啲冷氣唔係太夠，暫時咧都 OK 嘅。嗰啲酒店嘅食嘢方面上咧，款式唔算太多，但係都 OK，我覺得。
嘅麵包類啦。整碗麵食啊！今日有腸粉啲嘅蒸糕、煙肉。第二日嘅景點，我哋嚟到沙灣古鎮啊，喺番禺一個有800年歷史嘅古鎮嚟嘅。喺出邊呢條街呢，最主要係啲手信啊、食品為主啊。嚟到呢，一定要打卡呢個呢，就係用生蠔殼砌成嘅成幅牆。導遊就話呢間手工嘅蛋卷非常出名，沙灣奶牛皇后、薑撞奶、雙皮奶都相當出名啊！如果大家有時間可以行入少少啊，入邊呢都好多唔同嘅古建築俾大家睇下、望下、影下。午餐呢，我哋嚟到鼎盛私廚啊，食呢個新派嘅順德私房菜啊，自己加錢15蚊一碗薑撞奶，應該都好靚，好滑。必食金獎金桂花豉油雞啊，真係好食啊！呢個雞蔥油撈麵、蜆肉生菜包，再嚟一魚多食啊！順德人整魚呢，真係一流啊！魚片好滑又冇骨，唔知咩醬蒸魚頭魚韻啊！呢個真係好野味，好好食。菜脯魚腸煎蛋、香炸魚骨魚鰭，再嚟一個魚球粥，配上炸油條，仲有嫩滑嘅黑豆腐啊，仲有鵝肉炆蜆啦，同埋娃娃菜啦。成個餐呢，我俾個評分呢非常之高啊，真係好好食。晏晝我哋嚟到千年西關網紅文創街區啊，永慶坊。呢度附近嘅街區呢，全部係經過活化咗嘅，各種現代嘅飲食呢，其實已經進駐咗呢條街啦。但係呢，仲係保留少少古老嘅建築嘅文化喺度，成為一條新嘅文創打卡嘅地區啦。行入少少呢，就係呢個旅客真正要嚟到嘅打卡位置啊！周圍都會見到好多小妹妹、小姐姐呢，着住古裝服喺度影相啊！搞到我全程呢都望下啲小姐姐，邊個着得靚，邊個化妝化得靚啊！最後當然喺側邊買啲手信，買啲禮品返香港啦。呢個永慶坊呢都幾好玩，幾好行嘅。下午茶我哋嚟到連續7年攞咗米芝蓮推介嘅西關竹園，食呢個下午茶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坐巴士經深中通道返去深圳嘅寶安，嚟到粵順漁坊食中山脆肉鯇火鍋。呢餐呢，我哋食脆肉鯇為主嘅，一魚多食啦，由魚皮啊、魚骨啊、魚腩都有嘅。咁啊，甚至魚片、火鍋全部都係由工作人員現場幫我哋搞嘅，完全唔使自己點樣去喐手啦。咁啊，成餐呢，我嘅評分都幾高下嘅，因為脆肉鯇真係新鮮同埋非常之脆啊！成個旅程呢，我哋足足食咗9餐啊！食啊住方面上呢，我都覺得係屬於中上嘅，值得呢個價錢。呢集佛山廣州2日食足9餐嘅美食團呢，介紹到呢度啦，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多謝收看，下集再見。